如果咁大間屋做乳膠漆嘅話呢，喺香港嚟講，起碼都要10萬蚊打底啦。但係我哋今次運用咗呢個護牆板做飾面呢，成本只係5萬蚊。今日帶大家嚟參觀一套1300尺3房1廳嘅單位，係一個現代風格設計嘅。好似而家呢個入戶玄關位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收納嘅儲物鞋櫃。好多時啲業主會擔心喺入門位做一組到頂櫃會唔會有壓迫感？當我哋運用咗個弧度設計過度嘅話呢，同埋一個淺色調嘅溫馨板材呢，咁佢就一啲都冇壓迫感㗎。如果咁大間屋做乳膠漆嘅話呢，喺香港嚟講，起碼都要10萬蚊打底啦。但係我哋今次運用咗呢個護牆板做飾面呢，成本只係5萬蚊。我哋運用咗呢個飾面上牆同埋暗門嘅效果呢，高端之餘呢，佢仲性價比高，日後都唔需要擔心整花埲牆，佢非常之方便打理㗎。邊櫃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去傳統化嘅嘗試。我哋嘅設計呢，就係鋼同埋木嘅元素，係咪收納強大嘅櫃一定就係密密麻麻做到上頂嘅設計呢？唔係㗎，好似我哋呢組餐邊櫃呢，佢唔單止美觀之餘呢，佢仲有15平方嘅收納空間啊！